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10月30號，我係 Anna， 好多謝兩位公子同我去半島酒店 The Lobby 提早慶生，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 ！Let's go！ 喺港鐵 L3 出口步行10分鐘，就到入咗香港嘅地標半島酒店 The Peninsula， 門口有個好靚嘅、好大個嘅噴泉。已經好耐都冇嚟半島酒店啦，都不忘打下卡先。The Lobby 都好大嘅，餐廳分為左右兩邊。酒店大堂呢都幾古典優雅，有啲精緻甜品嘅擺設。餐廳今晚呢都相當 fully booking。餐廳環境呢都幾舒適優雅，全程呢都有男女嘅外國歌手獻唱。我哋今日呢係嚟食呢個430蚊一位嘅牛柳套餐，我哋3位呢都係揀咗 Rib Eye Steak 嘅。以下呢喺用餐前呢，一位黑人女歌手嘅獻唱，佢嘅歌聲呢都幾悅耳。咁舒適嘅環境，好多謝兩位公子為我慶生，我實在覺得好開心。Captain 呢開始為我哋上餐，3款 bag 都可以票嘅。我都未心急嘅。餐廳嘅部分。分數咯，啲總共唔喺度。又調料內之中又帶啲蔬菜。咁我唔知啊嘛。法式餐包呢，軟糯之餘呢，又帶有有機小麥嘅香味。芝麻薄脆餅呢，有黑白芝麻嘅，加埋牛油，香脆好食。雜菜有機沙律呢，就有紫生菜、火箭菜等等，好健康。你要加龍蝦湯㗎？可以嘅。我請你。味道酸酸甜甜咁，幾開胃好食。唔使咯，一場都，但係都有好多其他嘢食啊！你想飲咩？你想飲咩？一般咯。聽明話幾好飲。有冇龍蝦嘅？有喎。加士球就有2款口味，大公子同二公子呢都覺得呢一款大阪燒嘅炸薯球呢好味啲。有啲似日本將熱燒嘅味道，配埋紫菜。燒烤味炸薯球都唔錯，香脆可口，但係都係大阪燒好味啲。主菜我哋3位都係要咗 Rib Eye Steak，冇要到西拉。今晚嘅 Steak Dinner 呢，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啊！好多謝大公子同二公子為我慶祝 Happy Birthday。醬汁仲有牛肉汁、黑椒汁同賓尼士醬。輪到今日嘅主角烤美國特級肉眼扒，我而家呢係加啲牛肉汁，一上台呢聞見好濃嘅燒烤香味。大炭燒 Rib Eye 呢都幾腍下喎，我呢係愛咗5成熟嘅。牛肉汁呢就略嫌鹹咗啲，Rib Eye 呢就有美國褐自牛濃濃嘅牛肉香味。粉紅色㗎，係咪好唔錯呢？我今次呢係加咗牛肉汁嘅。我而家呢就品嚐下呢塊咁靚嘅牛柳先。呢個 Rib Eye 牛扒呢，加咗呢個牛肉汁呢都好好味，同埋呢係要咗 medium 熟嘅肉汁呢都幾腍滑嘅。我唔會選擇7成熟。係啊，我就會嫌太熟咯。3成都有冇咧？3成我唔得啦，我接受唔到。3成我以前都食。係啊，但係而家你唔得咯，係嘛？你唔得咯。買蛋糕。因為嗰間咩鬼賣朱古力㗎，豬耳頭嘅。嗰間係Godiva，如果係朱古力控呢，嗰啲蛋糕呢就相當之美味。呢個
個 Red Ivy Juicy 一睇上一啖食咗唔係佢。最貴嘅，靚啲。我就覺得咧，貴唔貴咧唔係咁緊要咯，最緊要咧就係個蛋糕咧夠唔夠 creamy 好味，同埋我唔中意食太甜咯。好甜啊，美心啊，好買美心啊，食美心啲蛋糕。好甜啊。同埋唔係好中意食太多 cream 嘅蛋糕咯。呢啲 M 又唔分。呢塊 Red Ice Stick 嘅淋滑同埋牛味咧係值得推薦嘅。嗰個咩都收咗工啦，唱歌嗰個人。哇！你收工下，攰㗎你差唔多。咁又係嘅，要少 break。啲傻狗嘢又唱啦，今次係唱 Endless Love。Thank you。問你飲咩啊？你檸檬茶啊嘛，檸檬 tea。Yes。This lemon tea。你啊？ No please。我。呢條先咪寫咗。no，cappuccino。最後仲有3個拼盤。飲品呢，二公子就要咗 Ice Lemon Tea， 大公子同我呢就要咗 Cold Cappuccino。OK。生日快樂 Birthday to me Thank you。仲有我中意嘅 Cappuccino。Last dish 呢就係呢個生果雪巴配新鮮生果。馬形士檸檬嘅雪巴呢 cream 就比較酸咗啲，但係朱古力外皮呢就幾好味。仲有蜜瓜、士多啤梨同埋哈密瓜、火龍果，味道都鮮甜好味。一餐咁 warm 又美味又開心嘅 birthday dinner 呢又圓滿結束啦。埋單3位呢都係1419，相當優惠。生日當天呢，大公子都買咗個生日蛋糕同我慶祝，相當開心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